星期日嗰日行完 Broga Hill 落山，一直好攰啊，想瞓覺啊，瞓到連尋日都俾我瞓過咗。過後至發覺自己發燒咗。其實唔係好辛苦嘅，只係一直想瞓覺咯。點解會發燒呢？我覺得應該係我凌晨上山流咗身汗，吹咗啲山風，即係凌晨嘅嗰啲寒風啊，所以我發燒。但係好快，今日一瞓醒呢，就乜都搞掂晒。好彩星期日嗰日咧拍劇片咧可以剪 Part 1 Part 2，如果唔係尋日我都唔知上咩片好，因為真係病到自己暈暈頓頓嗰種啊，即係話自己做過咩唔知道，就係瞓覺咯。話翻轉頭啊，你哋有冇聽到沙沙聲啊？其實唔係落雨，亦都唔係我嘅收音唔好，係因為呢樣嘢，就係呢樣嘢啦。點解會見到呢樣嘢？因為記唔記得星期日嘅時候，我上個片我話爬完 Broga Hill，我想去爬水晶山啊。我上網查咗啦。原來水晶山咧喺好幾年前咧，因為太多失足事件啊，好多登山客唔小心，所以就封山咗好幾年嘅。咁我就自己親自嚟睇下，係咪仲封緊山啦？結果無論係東翼嘅水晶山或者係西翼嘅水晶山咧，都仲係封緊嘅。但係俾我發現咗一個咁嘅地方，原來喺水晶山嘅山腳下咧，係有一個咁樣玩水嘅地方嘅。喂，睇落都幾舒服噶喎！呢度啲水流都幾急下噶，不過如果可以親近大自然話，急都冇妨啊！翻嚟嘅路上遇到嗰條河嘅負責人，大小事務都要揾佢噶啦。咁如果你要喺嗰度露營啊，或者係夜餐嘅話，都必須要付費嘅。但係唔使驚，一啲都唔貴啊！而且佢仲同我講啊，我想爬嘅嗰個水晶山呢，喺下個月可能解封。East Wing啊，sekarang dia tutup啊。OK，bila akan buka？kemungkinan besar dalam bulan depan mungkin kot. 好啦，今日就咁啦。雖然好可惜爬唔到水晶山，但係如果佢仲有機會開翻嘅話，我都好期待下嘅。喂，爭啲唔記得咗啊！爬水晶山呢係需要准證嘅，所以你哋要爬水晶山嘅朋友，記得去雪蘭莪嘅森林局嗰度申請啦。